家喺蓮塘口岸，咁我哋對面呢，就有個郊野公園路線嘅，叫做東湖公園郊野徑。咁好簡單嘅啫，喺蓮塘口岸呢，一出過天橋就見到噶啦。咁而家咧，我哋就行呢條。咁我哋嘅位置就喺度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去老虎坳嗰度先，經呢條線。呢條路係最近口岸嘅一條線啦。同埋咧，佢好少人行嘅，所以呢度作為起步點咧就好合適。沿路佢都有好多指示牌咧，就會落返去東湖公園嘅。我哋就沿住樓梯行就可以啦。喺山頂呢個涼亭咧，就風景都幾好嘅，可以見到香港同埋深圳兩邊嘅景。呢邊就見到新界東北堆填區。咁以往呢，我哋就介紹呢就呢條路嘅去綠道嘅。咁我哋今次呢，就去另外一條轉左嘅。咁我哋就落去深圳水庫啦。嚟到呢個位啦。好漂亮！咁深圳水庫咧就入唔到去嘅，咁我哋行返呢條綠道啦。咁而家咧就落到嚟呢個位。好，咁就行到嚟東湖公園。咁今日嘅行程就係咁多啦，今日就輕鬆遊。咁就歡迎大家繼續支持我嘅 channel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